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創業其實唔好急賺大錢嘅，你應該係要去發展呢個技能，同埋去同一啲你有用嘅人一齊交朋友嘅。咁好多人創業咧，一開始就諗住要賺大錢嘅，即係佢哋好多時而家啲人創業咧，都係諗一個 topic 啦，跟住就諗住去用呢個 topic 做一個好快嘅一個產品啦，跟住就去搲錢啦，去投資錢啦，去客戶錢啦，去賺好多錢啦。跟住就會請好多人啦，租個大嘅 office 啦，呢個發展其實我覺得係好難去成功嘅，同埋你咁急嘅話，其實個冒險個風險都好大嘅。其實以我為例啦，創業我覺得最好就係簡單開始啦。咁我一開始就一個人去創業，咁創業我其實嗰陣時就唔諗住賺大錢嘅，一開始就用咗好多時間去做一啲 demo 嘅。咁誒、呃其實如果俾我揀嘅話，其實我會選擇做啲 demo，嗰啲 demo 會有用啦。因為開始嗰陣時我唔知要做乜嘢，做一啲關於資料庫嘅一啲好普通嘅 demo，根本係幫唔到人嘅。如果再選擇嘅話，其實我可以做一啲可以幫到人嘅一啲應用軟件會更加好。咁嗰陣時我做咩咧？有樣嘢要分享就係我嗰陣時就去揾好多唔同嘅工具啦，例如一開始就去揾一啲點樣印條碼啦。咁見到有啲component 可以印啲條碼出嚟嘅，即係貼紙條碼。咁我就攞住呢個 component 去做一啲列印條碼嘅軟件。咁啊攞出去賣，可能100蚊啊、500蚊啊咁樣，原來都有錢，有人會買嘅。咁我因為幫到人啊嘛，嗰時條碼好多人都要印條碼。咁啊賺咗一啲微細嘅收入啦。咁之後就研究其實可以印信封啦，簡單啲印一啲信封出嚟，即係可以建立一個客戶資料，印啲信封出去。咁呢啲全部都有用嘅。跟住之後就印支票啦，支票都賣得唔錯嗰陣時。因為好多人需要啲印支票嘅系統，咁我都做一啲支票列印系統。咁嗰陣時我都係算第一代嘅啦，好早嘅啦。因為我喺網上面揾唔到啲咁嘅系統，揾到最似嘅就係啲人用 Excel 啦，就喺 Excel 入邊打個銀碼就會做出嚟。咁呢個我都見到有人做呢咁嘅嘢，但係支票列印就冇嘅。咁我嗰陣時應該係差唔多第一個啦，喺網上面揾到嘅。之後揾唔到呢咁嘅系統，咁我做咗咁嘅系統出嚟攞去賣，咁啊成功賣到。咁你見到其實賺唔到好多錢㗎，一開始都係支票列印都係500蚊一套，咁賣到幾百套啊，咁樣賣出去，咁啊可以賺到一個基本嘅收入。咁第二樣嘢，你就研究咗好多工具啦。咁我啲條碼其實我係需要零售系統，嗰時需要印條碼，所以我做埋零售系統。咁慢慢做，咁我發展好多唔同嘅技能啦，研究咗好多唔同嘅技術啦。咁啊開始做咗好多啲零售系統啊、美容系統啊、髮廊啊、咁找換店啊。咁開始一個人咁樣做，開始有啲錢入嚟啦。咁開始就銷售嗰邊就比較吃力，因為要見客咁樣，咁先開始去揾人去合作去做銷售。咁嗰陣時都仲未有 office 㗎。咁啊慢慢嗰個人同我合作到，咁個營業額開始大啦，開始忙碌咁夠錢啦，我先去買一間鋪頭。咁兩個人先開始有一間鋪頭開始去經營。咁你發覺其實我創業唔係一開始要賺大錢嘅，開始慢慢細水長流，一啲錢一啲錢一啲錢，到錢夠我養一個人嘅話，我就一個銷售嘅夥伴啦。咁就又可以養得起佢，跟住就買個店鋪 office，跟住開始就慢慢兩個一齊經營，到差唔多2017年就會加入咗好多唔同嘅人加入。咁去到2000年開始就縮啦，因為2000年之前我都請咗個人嘅。咁開始個軟件事業同埋呢個成個經濟環境都開始差啦。咁我就開始就縮，咁啊開始啲人手就開始少，令到自己可以生存到。咁另一個你創業最好嘅就同啲有用嘅人交朋友啦。咁咩或者有用啦，就可能銷售有人可以幫我去做銷售啦。咁開發軟件有啲人嚟到，咁想開發軟件，大家一齊合作，咁大家一齊做朋友，跟住慢慢合作去發展啦。咁好多客嘅要求，例如做 support 啊，我又識好多人係做呢個integration 啊，做 SI 啊，咁樣又可以將啲 support 又可以俾佢做。咁開始慢慢就去擴張去擴展。咁都會適當嘅時候。如果而家個時代創業比較難啲，同埋經營一間公司都比較難啲咧，慢慢又要開始要變通去縮減，跟住就去發掘一啲新嘅項目去賺錢，咁啊維持你嘅生活。
咁今日我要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幫到大家，有興趣可以訂閱呢個頻道，拜拜。